Hello，各位你哋好，我係 Sansan 幼聯嘅總幹事。今日咧，我哋又講講情緒嘅管理。幼聯咧喺舊年我哋嘅7月嘅時候咧，就係政府出咗一條舉報虐兒嘅法例。咁我哋必定咧係要留意細佬哥咧係要俾人蝦啦、俾人打、俾人鬧啦。咁佢哋係好傷害佢哋嗰個情緒。日後咧，亦都係會有一個好不良嘅影響嘅，所以我哋喺嗰度咧，幼聯就已經成立咗一個叫做 Nurture Our Future 30嘅活動。30咧就即是話咧，我哋係反虐兒，我哋避免欺凌，同埋我哋係預防自殺嘅。咁喺10年裏邊咧，我哋嘅使命就係要將呢啲數字、呢啲咁嚴重嘅社會嘅問題咧，減到去0。咁我哋就有一連串嘅講座啦、研習班啦、活動啦，係嚟帶出呢個題目，即係帶出呢個題目就俾大眾咧都知道咧，呢啲嘢係要討論嘅，我哋係要正視嘅。咁今日咧我就好開心，我請到阿林博士阿 Keno Lam，佢咧係我哋一個職業治療師。職業治療師一陣你都可以解釋下你個職業治療師。咁而且咧佢係呢一個第一位華人咧，佢叫做一個原認知心理嘅治療師嚟嘅。咁呢個係乜嘢解釋咧？一陣間請阿 Dr. Keno 都同我哋講一講。主要咧，我哋嗰個目的就係想大眾要有一個認知，點樣可以幫小朋友嗰個快樂嘅成長。嗱，我哋喺香港呢個物質社會，我哋乜嘢都有嘅，但係點解咁多人佢哋都覺得好寂寞咧？佢個內心係好似唔開心咧，唔知點樣解決咧，好似好冇希望咁咧，即係甚至到有抑鬱症咧咁。所以我哋都請咗啲專家咧嚟同我哋解釋、教導我哋，俾啲指引我哋點樣可以喺一個家庭裏邊咧，我哋達到和諧。喺一個社會裏邊咧，我哋有貢獻。咁而家咧，我就請阿 Dr. Keno 同我哋講講啦。首先，你點樣入行㗎？阿 Dr. Keno，即是話咧，你係一位治療師，但係一個職業治療師，同我哋講解乜嘢叫做職業嘅呢一種嘅治療師咧？好啊，咁啊，首先心理方面嘅治療啦，嗬。係。咁啊，首先好多謝 Sansan 今日邀請我有呢個訪問啦。咁我本身個本業啦就係職業治療師啦。咁其實呢個行業係我 Bachelor，即係我學士學位嘅時候去修讀啦，喺理工大學。咁就好多人都問咩叫職業治療啊？係咪職業即係代表係返工啊、出糧啊、受薪嗰種職業啊？係咪醫工商嘅工友啊咁樣？咁當然啦，都包括嘅。咁其實今日簡單講嘅話咧，其實職業治療師裏面講嘅職業咧，係我哋每一個人與生俱來喺人生唔同階段，我哋個角色需要做有意義嘅活動，咁就係職業㗎啦。有一個職業咧，我同 Sansan 大家都有嘅，甚至乎鏡頭前面嘅朋友都一樣會有嘅，就係瞓覺啦、自我照顧啊、擦洗面啊、梳洗啊、打理自己咧，呢啲都係我哋嘅職業嚟嘅。咁譬如我哋講嘅學童啦，咁學童嘅職業可能係學習啦、返學啦。咁家長嘅職業當然可能係照顧小朋友啦、處理家務，呢啲都係職業。咁點解會有一個職業治療咧？咁就係我哋因為先天嘅問題啦，或者後天嘅傷患啊、病啊，都會令到一個人啦，無論佢係小朋友定係大人咧，佢本身嗰個角色，佢需要做嘅有意義嘅活動咧，就做唔到啦。譬如有啲朋友佢中到風，或者有啲因為工傷嘅，或者有啲小朋友因為讀寫障礙啊各樣嘅問題，令到佢應做嘅活動，佢要覺得有意義做嘅職業咧做唔到嘅話咧，咁職業治療師咧就係主要用一啲嘅設計過嘅活動啦，同埋而家都會用好多唔同嘅方法啊，治療嘅方法咧，去終極目標都係令到嗰個人咧，佢可以獨立，盡量獨立可以做翻佢原本應該做，佢想做，符合佢角色嗰啲東西。所以呢個職業呢個字咧係好廣闊喎。因為一個人要做乜嘢咧，都係嗰個範圍都係職業，係咪？即係都係定義係職業。